早晨啊！我哋喺北京嘅第2日，今日嘅行程呢就比較輕鬆嘅。咁今朝早呢，我哋呢就會去呢個北京嘅798藝術區嗰度行下啦，睇下啲咖啡啊，睇藝術品啊咁樣啦。晏少少呢，我哋就會去呢個 Pop Mart 嘅樂園啊，預算。咁啊，希望今日有一個順利嘅行程啊！咁夜晚早少少，希望翻到嚟呢就早少休息。咁聽日呢，就我哋會去長城。好，繼續努力。稍等，我看一下這個啊。媽咪呢係試帽喺度，而家帽店好靚喎，你睇下。今天可以看一下下的，今天是咱們的光明我哋咧啱啱落到嚟咋，去咗依間 White Noise 嘅鋪頭咧睇咗一陣，咁咧佢哋已經好開心啊！你睇下佢哋，你睇下發現到啲咩？有雪啊！好啦，跟住咧藝術裝置呢度有好多。哇！有冇搞錯？掟雪！你哋曳！啊！拜拜。呢啲係幾開心啊！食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哇，好食啊！梗係好食啦，我都覺得好食嘅。嚟到呢個好多精緻嘅甜品嘅地方。Oh no！ 有咩講啊？拜拜。好得意喎！祝大家聖誕快樂！古靈精怪。哇！哎呀，好似雙雙啊！797路。我想話會有龍。長征喎呢個。係啊，好行啦我哋。哇！你睇下啲車仔幾得意。哇！呢個廁所好有型喎，女廁嚟嘅喎，係咪？哇！好靚啊，好舒服啊。Hello， 媽咪。Hello。你睇下佢。哇！揸車好似好慢，犀利喎！喂，冇遮住媽咪啦，你睇下媽咪。哎呀，好搞笑，係啦。思思啊，你講下你自己心情得唔得？好開心啊！係啊，點解啊？因為我哋遊車嘅時候又可以睇到風景，又可以影下相喎。係啊，遊車河我哋而家好耐冇坐過媽咪揸下車啦。出去會點啊？我唔知咧，我試下。嗱，哇，變彎啊佢！寫點啊？上咗個膊啊怕唔怕？得唔得？後邊睇後邊先啊！上坡，等下 OK，等，對，OK，等多啲，上坡啊，希媽咪，哇，跌咗咩位？張電話。哇，好驚啊！喂，睇後面先。 OK， 冇事，好啦，轉翻位，轉去邊啊？喂，轉去邊啊？唔轉呢度，呢個膊嚟我都係。喂，停！喂，唔好笑住，等翻個位先。好，褪後。走有
啊！佢有排轉邊邊啊？扭右，扭另一邊，唔係呢邊啊，扭另一邊啊！點啊？你冇喎，冇啦！喂，快啲轉啊！上前，轉大彎。唔得，喺前係咪？係啊，又好驚啊！我而家好驚媽咪，熄咗先，我唔得呢個，好恐怖啊呢個！喂，整人啲電線啊！OK，得啦。好驚啊，媽咪我！哎呀！嚇死人啊真係！都唔知想點㗎嘛？咩啫？哎呀，死落埋添！好正，你 cut 咗咪得咯？唔係啊，要記錄。笑死我！嚟下咯。過嚟睇下，我哋一度行一度。哇，好多雪啊！哇！呢度可能整緊新嘅策展品可能。我想雪啦，雪啦，雪啦，雪啦。係啊，好多雪啊！雪雪係咪啊？雪啦雪啦！好，哇！好開心啊！坐媽咪嘅車。啲啱啱香氣手作。係喎。啊！798世界喎，看到好多。呢個可能好玩喎。係啊，有啲時空啊啲啊 ，AV 嗰啲係啦。VR 係咪咩 AV？ 哇！幾靚呢度。哇！咦，你隻貓喎？睇車啊，前面好多人啊。哇！你個精靈啊！係啊，精靈啊！你睇下呢度都有啊 ，cosplay 啊。係啊。Hello， 媽咪係。我問下你啊。勁啊！嚇，頭先你揸車喎。係啊，犀利啊，車手嚟啊！係啊，爭啲撞車。哦，邊有啫？上一幕啫嘛，好驚啊！拜拜。係啦，我哋咧啱啱喺後邊揸完嗰個滑車啊，係咪？好開心喎！哇，有個陶瓷一街喺度，呢度你睇 ceramics 喺度玩。你睇下，哇！呢度就係 Bad Market。Hello， 呢度。勞倫斯威達，哇！好多衫，好多裙。一個面罩遮住咗佢呢個人。搞笑嗰啲產品嚟㗎。咩嘢啊？舒舒服服。媽咪，你睇，乖，誒好得意啊！舒舒話佢係最乖嘅。梗係乖啦佢，成件嘢都講。哇！呢件 T 正啊，退休啱我。北京退休人士俱樂部。哇！正，即係好多筆袋啦。文具啦，哇！你睇下幾多畫，表板啊呢啲係叫做，好靚喎！呢度好多文創產品喺度喺度，係咪？哇！照下鏡，後邊鏡鏡，即係我有啲大頂。呢個男仔㗎嘛？係咩？咁你戴啊，爹哋。哇！原來呢都好多產品喺度喎。幾多創作嘅產品，哈哈笑。我哋嚟到香味圖書館啦。如果你要回復我方，你可以上網上看一下那個實際的那個。我哋咧試咗好多香水啊。定係你想？有一個酒精加100蚊。哦，咁樣。你想唔想？好啊。定係你中意檀香？我哋呢個氣味圖書館嗰度咧，買咗3支香水啊！
買2支送1支。耶！高知啊，係嘛？啊，做咩啊佢？喂，講嘢喎佢喺度。好，嚟啦呢度。哇，2026年就嚟到啦，我哋。佢可能會噴火嘅。啊，點會噴火啊？因為火龍仔嚟㗎嘛。哦，原來咁。所以佢好頭啊，係咪睇啊？你睇呢度2026喎。哇！呢度好多嘢睇喎，媽咪。福爾摩斯圖書館。哇！睇下先，有啲咩新嘢先？都係睇書店喎，呢度係。你睇，媽咪。你隻上嚟真係咁嘅喎，真係咁樣嘅喎。你睇我肥仔上面，幾得意。剛剛彈完個洗手間，哇！呢個洗手間好特別嘅，裏邊咧門口嗰度咧就有呢個麻雀啦。咁咧，裏邊咧有好多粒色嘅，好搞笑。Hello。係啦，咁啊漫步下呢一個藝術街，你睇下，好有氣氛咁好似。9個9一朵花。上海 Gallery 有一起生活更美好。哇！睇下 lovely things 啊！哎呀！好細聲嘅。咁你就睇一睇啦。哪裡望到他？跟住你就再睇啊！有個小臉臉啊！你就怎麼說？我哋怎麼說？怎麼看？怎麼發現？美的用情深，我對你愛喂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停低咗。你的心靈無解，小貓仔係要少年飛走嘛。野狼來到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。Hi，Hi，
啱行完古着店喎。唉，行咗一圈啦。係，好啦，我哋行呢度啦。呢啲咩嚟㗎？哇！你唔凍㗎，生？你睇下幾多冰你啲後邊？係啊，生坐好，好靚啊！你咁樣坐好啲啊，頭先咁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展覽館啦，行咯，睇下先。哇，貨倉啊，有個好大嘅裝置，藝術裝置喺度。而家整緊啊，媽咪呢度上面啊，展覽籌備中喺呢度，你睇下。哇！哇！好有趣啊！呢個景觀，好得意。我哋入到嚟 Portland 啦，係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好開心啊！你睇下，係啊，你睇下，哇，有好多遊戲玩，你喺度彩繪屋喎有，係咯，重新睇下，你睇下喺度畫面啊！呢個係邊個嚟嘅咧？好，行啦，夜晚仲靚啊呢度，彩繪79蚊。遊客服務中心，哇！有咩睇嘅咧？哇！好暖啊呢度。係啦，有個免費護照啊呢度，你睇下，去吸引張我哋。哇！你睇下，有見面會啊！你睇下都幾有型。跟住咧。有一扭蛋喎！唔係啊，攞完。加油加油！没有关系的啊，反正这种东西就是随机性很强。好，再来一个。妈咪！来恭喜我们精美的乐园限定徽章线哈，够得着吗？你试试，试试，够得着 ？OK。尽量掉进同样格子里哈。孩子，这边女士可以下来，因为那边也要开始了，不好意思啊。轻轻的、慢慢的放，不着急哈，你一定要放稳啊。哇，得！对，加油哦！跟住呢個領導一樣，差唔多，得。越多越好啊！加油！加油！好，繼續。再來一個。先來第一局呢，恭喜二等獎，一起拿出來哦！好叻啊，思思！恭喜二等獎，來最後一局。二等獎，珊珊。謝謝有。以上為好。有5個都有嗱，而家啲。三等獎，同一個框裡越多獎勵越大哦。二等獎。寶貝，你是不是這個沒撿起來？總共6個哈。對，現在加油，不着急啊。加油！哇！不着急，放穩了，輕輕的、慢慢的往上。慢慢來，慢慢來。下面啊，對方位可以線。這個重新來，來。好，來，重新來。加
加油！3個二等獎啦！哎呀，差個有2等獎啦！好的，恭喜咱们乐园限定徽章盲袋给到你。我可唔可以試一個？可唔可以俾我試一個？遠一啲。可以。好嘢！幫你試多個好嗎？係啊，可以。輕一點。可以。哎呀！你俾我試多個。可以這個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！哎呀！再來，再來。你嚟呢個。冇。想你行開先。上到尾啦喎，真係試唔試啫？你行開，唔會有人嚟啦。passport 吸引喺度。我哋行啦。哇！遠處有個好靚嘅城堡喺度。Hello， 啦布布。Hello。啦布布。你哋啊？講嘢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度。哇！寶寶馬特嘅城堡喎。你俾啲咩我啊？咩嚟㗎？CC 啊，多謝你。我哋咧參觀呢個汪魚嘅蒸魚，你睇呢兩個小公主嚟啊 ！I do believe。Nice to meet you。我淨係攞嗰啲。哇 ！Yes。創作源於每一個小小嘅心願。哇！好靚嘅呢度，好多大瀑布。拉布布，是秋天上的拉布布。真是在这边。在這邊。哇，好暖喺度。书架上好像有大耳標的線索，我們去看看。哎，嗰度啊！尼可，那幾本書太高了，有什麼東西可以墊在下面嗎？好得意啊！拉布拉布，兩顏色啊！哇！
哇！媽咪好想買啊！你睇下佢送過俾你啦。我自己買。係啊，我老婆成日唔領我情嘅，懶叻咁嘅。哇！好靚啊！你睇幾多嘢買到？嗱，Bubu 嘅袋喎有，你睇下，好多嘢買啊呢度。哇！點啊？哇！目不暇給啊！你睇，好靚啊呢度。哇！好大啊呢度。啊！好靚喎呢度，你睇。哇！人氣產品啊，你睇下。仲有呢度，哇！好靚嘅蛋糕喎，有冇想食咧？哇！好味啊，係咪啊？呢個就係我嘅第一個蛋糕嚟嘅。係咩？哇！好味啊！我哋買咗4個麻餡，一人2個麻餡。哇！你呢個餅肯定好食咁喎，呢個。爸爸記唔記得出到係要買waffle嘅嗰啲？係啊，好味喎！Twinkle 開到，快啲食翻！芒果味嘅原來係。一人2個色嘅。擘開佢，擘開佢，擘開！小心唔好整爛啊！點啊？唔得喎！媽咪佢分唔開啊，幫我得唔得？得啦，分開咗啦。好啦，食下味先。一人食一個啦。就係佢哋啦。係啊，今日主推啊 ，Twinkle 啊，有奶茶啦，有時。洗手。係啊，佢咧嗰個廁所嗰度有一個圈嗰度咧係暖嘅。係啊。係啊。快啲去啊，媽咪！珊珊，你呢個咩餐啊？呢個係 Flying Baby 餐啊！你睇下我同埋有魚咯。哇！我兩隻公仔喺度。好，食嘢啦，開到。呢個樂善粉，呢個就好笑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爹哋帶嚟呢度。係啊。好，加油！聽日上場食。會唔會係？